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Pata，今日同大家睇下呢一套衫啊。上身係撞色邊坑紋線背心，有兩隻色，而下身就係抽繩紋續花雪紡半裙，都係有兩隻色嘅。阿 Pa 而家就襯緊一個 warm tone 嘅配搭。呢條雪紡裙真係超輕身又飄逸啊，腰圍由66去到110。如果你呢個夏天仲爭一條休閒嘅雪紡裙，就快啲入手啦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Pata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件假兩件人扣腰帶背心連身裙。呢條連身裙呢有兩層啦，第一層係滑料滌綸，而第二層呢就係透薄嘅網紗。領口位做咗啲繩編織嘅 details，同埋一啲貝殼嘅裝飾。中意鬆鬆地嘅其實單着都 OK 啊，但係想顯瘦啲呢，就要用埋呢一條配埋嘅腰帶啦。咁佢係一個銀扣嘅特色腰帶嚟嘅。連身裙嘅腰位呢有耳仔啦，咁只要穿入嘅耳仔呢再扣起呢就可以啦。束住腰之後呢，成個感覺顯瘦咗啊！成條裙有一啲度假風啦，同埋民族風嘅。襯埋個沙灘袋仔 ，sorry miss 咗。襯埋個沙灘袋仔呢，就可以出門口啦。呢條裙得深藍色，中意就快啲落單啦，拜拜。